大家好，我係文玉啊。咁咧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我係 One Thing 入邊嘅得着。咁咧喺 One Thing 一開頭嘅時候，其實我哋係一齊去研讀雅歌，去一齊咧去理解咧雅歌入邊新郎同埋新婦之間嘅愛點樣咧象徵住神點樣愛我哋，同埋我哋點樣回應神嘅愛。咁咧其中一個片段咧對我嚟講係最深刻。雅歌入邊去新郎咧同新婦講：你雖然黑，但係咧秀美。咁呢句説話咧好入到我嘅心，因為咧清言講解嘅時候，佢講黑係啲乜嘢？黑咧好似講緊我哋嘅 failure 啦，講緊我哋嘅唔成熟啦。但係咧神咧去 define 我哋咧，唔係 by 我哋嘅 failure 同埋 immaturity 啦，係 by 我哋學想神嘅嗰個心。咁所以咧，當我聽到嘅時候，我就不斷去思考呢句説話。咁我翻到屋企又諗啊，搭車嘅時候又諗。但係當我諗嘅時候咧，我覺得我浮起咗好多嘅片段，係咧我點樣去睇我自己係 failure 同埋 immature 咯。咁我咧仲記得咧喺中學嘅時候，其實我經歷過一個時間咧係好 lost，但係咧嗰個好 lost 嘅展現咧係點樣咧？我會咧自己走上個窗台度瞓啦，然後咧我會喺度騷擾其他人啦，成個人咧其實唔係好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但係咧，我諗成個人咧越嚟越大嘅時候，我會更知道，我可能嗰個時期嘅自己就係唔成熟咯，就係唔係好知自己做緊啲乜嘢。但係我覺得喺我心底入邊咧，其實有一份覺得自己唔好嘅一個諗法，而覺得自己好唔成熟，或者嗰陣時候其實我喺教會入邊都係有我嘅服侍，但係咧係好似帶住好多唔成熟啦，帶住好多自我去服侍神咁樣。以至到咧，好似某一段嘅我係好想將佢從我生命中移除。但係咧，我覺得當神咧去講話，我哋係黑但係秀美，我覺得神嘅眼光好好，因為去 define 我，唔再用我以往好多嘅唔成熟去 define 我，而佢真係見到我嘅心咯，即係我嘅心係我好想去愛神，同埋我好渴慕神佢自己。而我覺得神佢真係用我嘅心去 define。我係一個秀美同埋一個好咯，咁樣神嘅眼光其實好震撼到我。係當我每一次去望我自己，當我要 build up 自己嘅 identity 嘅時候，其實我對自己都有一份更深嘅接納咯。因為我知道，當我嘅心有一個轉向神嘅時候，我嘅生命就可以繼續被神去陶造咯。而我都可以喺一個 immature stage 咯，而主仍然都可以係 define 我係秀美。呢個都係神一個愛嘅眼光，而嗰個愛嘅眼光喺愛入邊咧，好似 build 一個 foundation 咁樣，係我有一個底起，有一個信心係我可以繼續行落去咯。呢個就係我喺 One Thing 其中一個 highlight。多謝大家。